其實咧睇一個八字咧，點樣可以睇到更加精準或者更加容易去通透咧？一個八字好唔好命，第一件事係睇下佢有冇個層次，有冇嗰個能量格局咯。如果佢有呢個層次嘅，唔緊要啊，佢年冇，唔緊要個月有冇啦，個日有冇，個時有冇啊？呢個世界天生我材必有用，你必定有你嘅有層次嘅地方。不過關鍵嗰個層次係最高嘅層次啊、中級啊、普通啊，或者甚至乎係一個平民化嘅層次咧。呢個唔係最重要，最重要嘅地方有冇個層次俾你去發揮咧？有啲人選擇咗今生咧係做一個偉大嘅貢獻，但係佢有唔同咧嘅經歷同考驗咯。經歷過好多又痛啊，又甩皮甩骨之後咧，先至去企到上位咯。但係有啲人咧一生咧平平凡凡嘅，冇乜特別嘢，但係咧佢樣事情咧都幸福圓滿、開心快樂嘅。咁你覺得想做邊一個咧？咁你自己去選擇。有啲人覺得錢多係好，因為你覺得自己而家冇錢啊嘛。但係調翻轉咁講，有啲人又唔係好求有錢，咁但係佢求咩？求安全啦、開心啦，俾人教我點樣去做啊，樣樣嘢我依附住一個系統咧，直到永遠阿門噶。咁呢樣嘢又係點咧？咁你自己去選擇咯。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執着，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諗法。但係更加重要嘅地方就係你嘅諗法係啲乜嘢咯。今日就同大家去講一個八字，呢個八字就好有嗰個層次，亦都好有自己嘅諗法，亦都好有佢自己咧就叫做出名嘅地方，亦都有佢自己咧係得到好多唔同嘅貴人嘅扶持咯。記得睇晒呢個 video 啦，呢個 video 曾幾何時都風魔啦，就呢個省港澳台啊萬千少男少女嘅呢一個主人翁，咁啊記得睇晒啦。如果你估到邊一個嘅，下面嘅留言咧，去話俾 Ken Sir 知啊。第一次入嚟咧睇咧 Ken Sir 啦，教你睇八字嘅話，記得咧就訂閱咗我呢個 channel 啦。我呢個 channel 咧最大嘅目的咧就為生命去創造價值。對於你有啲乜嘢係最重要，亦都最想知道，亦都好想發揮自己嘅生命價值係啲乜嘢嘅地方咧？如果你本身咧係學緊八字嘅話咧，你可以咧透過呢一個 channel 咧去學習到咧 Ken Sir 嗰套咧就叫做盤古靈數。盤古靈數嘅特質嘅地方咧，就同傳統嘅八字咧就係完全唔同嘅。第一，我係八嘅字一齊睇，就並不是咧就單一咧淨係睇個日嚟去決定足用神再去睇呢個大運嘅。如果咧你仲係停留緊咧係單用日啊，而咧足用神睇大運咧，再加埋咧一定要透過啦呢個七煞食神傷官先解到八字嘅話咧，咁唔好意思啦，喺 Ken Sir 眼中咧你係 BB 班都不如啊，唔好意思啊，講得比較說話比較直接啲，因為好簡單，你入文字入面有8隻字，8隻字之中。每一隻字都咁重要，而咧亦都代表咗唔同嘅人物啊、身份啊，同埋咧就係唔同嘅成果。如果你淨係停留咗喺個日嘅話，咁佢本身個人嘅資產係點咧？佢嘅性格係點咧？佢做事嘅結果係點咧？大家同樣用神都係用木火啦，你又係用緊木火，某總統又係用緊木火，人哋做到皇帝咁大，你就做緊乜嘢咧？平民百姓定係一個咧普通嘅市民咧？大家都係用緊木火，我點樣知道邊一個嘅層次高，邊一個可以做到皇帝，邊啲做到宰相，邊啲做到啦一啲重要嘅人物啦，或者佢會點解會出到名咧？所以單一用個日，你哋覺得夠唔夠宏觀去睇清楚一個八字咧？再加埋咧，好多朋友算個命咧，都會知道有一個結果噶啦，就係咧。A 師傅就話你用木火，B 師傅就話你用火土，C 呢位師傅就話你用金水，D 呢位師傅咧就話你用水木，諸如此類。基本上咧，你見完5個師傅就5個用神咧，金木水火土咧，你係用晒咁，你係根本就搞唔清楚自己用啲咩嘢。所以其實一個八字入面咧，就並不是咧就單一就睇一個用神咯。Ken Sir 就喺度示範咧，就俾你哋去睇到咯。另外咧，如果咧你本身咧好關心自己嘅將來啊，好想為自己創造一個價值啊，或者好想有自己嘅人生方向目標想達成同達到嘅話咧，亦都可以咧透過咧喺呢一度咧，將你嗰8隻字，你本身出生嘅年嘅甲乙丙丁子丑寅卯年月日時咧，就寫清楚喺下面嘅留言。咗你嗰8隻字之後咧，咁仲要講清楚就係你喺邊度出世啦，唔同咧嘅地區有唔同咧嘅時間或者唔同咧嘅能量上面嘅影響啦，亦都更加重要嘅咧，又邀請你唔該，你係寫清楚子丑寅卯甲乙丙丁你唔好同我講咧，就係我係1993年7月2號出世唔好意思呢啲咧就Ken Sir 係不會為你免費作答嘅。清楚嘛？咁如果咧你好想咧就知道自己有乜嘢最有價值係搞清楚你係因為 Ken Sir 呢度咧係免費贈言噶，唔該搞清楚你最重要嘅一個話題又唔好啦就叫我咧同你講晒一生我有啲乜嘢要際遇幾時要攻幾時要守有啲咩喜忌嘅話咧，唔好意思嗰啲嘢好直接話俾你聽，你要 Ken Sir 為你做一個收費服務為你去講解翻啦。假如咧你本身咧發覺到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個 channel 咧同你所學習嘅係完全唔同，你又唔接受咧去宏觀咧睇更加多嘅內容嘅話咧，我好
簡單嘅啫。經常邀請你咧就可以唔好睇呢條片啦，就話唔該撳停咗佢，你去睇其他嘅 channel 啊，揾翻其他啲你哋嘅同類啊，中意睇1%啊，即係你認為咧就係淨係用個日輪命已經滿足到你咧，揾翻嗰啲師傅咧去幫你咧，就係咧去研究啦。呢一個 channel 咧就唔適合嗰啲單一日輪命同埋就係呢一個捉用神啊睇大運嗰啲嘅。明白嗎？無論你係學緊八字定係咧想經常為你創造生命價值都好啦，記得睇晒呢一個短片。順帶一提，我喺下面擺咗個連結，因為我開喺 WhatsApp 咧就開咗個群組咧，從一班朋友咧志同道合，大家想咧研究八字、分享自己嘅知識嘅群組。如果你好想學到更加多嘅話，你可以參與咧喺入面咧呢一個群組，我亦都會定期咧就有一啲唔同嘅例子同大家交流唔同嘅意見咯。不過講明先啊，淨係講八字啊，講其他內容嘅唔好意思啦。如果甚至乎咧有違反咧個人道德同操守嘅話咧，喺度賣告白講你嘅地產樓房營養食品保險嘅話咧，跟住就會一律咧唔需要經理同意，我就會出嚟踢。同大家講嘅八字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丙辰年咧就辛卯月啦，就係呢一個癸亥日咧就癸丑時，一位女士嚟嘅。一開呢個八字，你會見到佢丙火坐下神，第一佢嘅直覺力非常之強，因為呢個係10靈柱。第二樣嘢咧，佢本身咧呢個丙火就見到有呢一個辛金仲有一樣嘢，丙火點為之有辰時啊？丙火見唔見到有壬水咯？咁佢本身有冇壬水？有個亥字喺度喎，呢個亥唔係代表咗係一個壬水咯。咁即係換句話講，佢好有嗰個層次格局，咁即係行出嚟好有嗰個影響力。第二樣嘢，丙火見辛金丙丁就豬雞位，佢本身有個亥字咧，做咗人妻更加多呢個貴人圍繞住佢。咁個辛金得祿於個酉，咁個辛金亦都係等於個貴人咯。我克者為財，丙火就會克住呢個辛金，即係換句話講，佢好鬼容易咧就可以吸到錢咧，圍繞住自己。呢個錢有啲人咧就會好多麻煩出現，呢個錢亦都等同咗咧佢本身嘅朋友嘅層次。呢一個丙火見到呢個辛金，所以啲錢咧就會合住佢自己，所以佢基本上揾錢咧就易如反掌嘅，明唔明白？再加埋佢呢一個錢財，亦都有呢個層次格局。呢個錢財亦都嚟自佢嘅朋友位，佢身邊嘅朋友個個唔係非富則貴，都係有條件。再加埋佢有2個癸水喺個天干，癸水即係子水。你聽我講咁耐八字都講過啦，而逢係八字有2個子水就即係會容易識到啲非富則貴嘅人，2個子水咪即係等於2個癸水，咁佢亦都係事實上識好多非富則貴嘅人。癸水最緊要見咩？癸水又要見到有冇個辛金，咁佢亦都成個辛金喺度。但係咧呢個辛金有個麻煩嘅地方，因為俾個丙火咧就會合住咗，所以換句話講，佢呢個人亦都會容易犯一啲叫做官非口舌咁圍繞住佢自己咯。而呢個八字咧有一啲暗地裏嘅煩惱，個辰同個卯咧就有呢一個穿害，就會好多時咧就會有呢個喺呢個人群穿插人群之中咧就會好心做壞事亦都會有啲咧就咧會俾人拖累受害嘅角色咯。所以呢個朋友咧就唔知點解就無啦啦就犯咗啲官非就同啲朋友錢銀嗰方面咧就有關係嘅。丙火見到有亥水，亥水最緊要見到咩？亥水就最緊要見唔見到有呢個戊土咯。成個辰字喺度，雖然就將呢個亥水就入咗戊庫，所以佢做人妻子嘅角色或者佢做事嘅動力咧，完完全全係收埋嘅。奸外人係睇佢唔到嘅，睇佢嘅做事係一個丑嘅時辰，丑嘅時辰同個辰字有咩關係啊？辰即係戊土啦，甲戊庚就牛羊，咁呢個丑嘅時辰亦都係令到佢嘅性格吸引到好多會幫佢支持佢嘅人咧，圍繞住佢自己身邊咯。但係呢個八字咧有個弊病，因為作為一個女士嚟講咧，夫旺子健就好緊要嘅。咁佢老公旺唔旺咧？但係你見到佢係癸亥日，又有個丑時，係咪有一個亥子丑嘅水局出現？逢係涉及到夫妻宮有呢個亥子丑嘅，即係等同咗有呢一個乜嘢三合局咯。呢個亥子丑，呢個亥癸丑就等於呢個三合北方水局。呢個北方水局就會點啊？會容易就係呢個三夫不到，三妻不到，所以喺感情嘅世界佢就一個不穩定咯。但係呢個命貴唔貴？好多個位置都好貴喎。丙火要見壬水戊土最緊要嘅地方就要見到乜嘢？就見唔見到有甲木？甲木就冇啦，但係佢有丙火有癸水，呢個戊土入到格局。卯木月份嘅卯木入唔入到格局？卯木又要見丙火同癸水，辰土又要見丙火同癸水。呢個癸水又要見到有呢個辛金，辛金又要見到呢一個亥水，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八貴嘅八字，所以去到邊度都好多人認識佢，亦都好多人去幫佢。佢喺呢個娛樂圈
喺10幾20年前嘅時候啊，就已經係就係人都識佢咁滯噶啦。咁啊呢一個係邊個？自己估啦。佢而家都成50歲人啦。咁但係佢當年咧靚妹嘅時候咧就好鬼靚女嘅。同一位咧，佢係一位國內嘅演員，同一位台灣嘅演員咧合演一出咧非常之出色咧嘅叫做小說入面嘅角色。咁大家估到嘅留言，佢話俾我知啊！呢一個八字最可愛嘅地方咧，佢又夠貴，甚至乎佢冇再喺呢個娛樂圈都好啦，佢行到邊度都係一個啦坐在人前行在人上嘅，亦都係一個好受歡迎嘅角色。咁留言話俾我知，你估緊呢一個係邊一位啊？估唔到啊，唔緊要，估中又冇獎估錯咗又唔使罰嘅。但係我想俾大家知道一個八字貴嘅地方係啲乜嘢？呢個八字最唔好，或者對於佢最人生最大嘅考驗就係啲咩？即係卯同辰，係好容易俾朋友拖累，俾屋企人啦，俾佢嘅知識或者佢嘅資產上面咧就拖累咗自己咯。但係咁呢個亥卯又出現咗合呢個木局。呢個卯辰又合咗呢一個啦，加個人嘅又會合咗一個木局出現，即係人卯辰係見亥卯未，所以咧佢呢個資產位就好鬼多時咧就有好多災難性嘅問題係會出現咯。慶幸在貴人多，多人幫拖咯。如果大家想學習點樣去睇通一個八字，或者想知道 Ken Sir 所有嘅叫做睇八字嘅模式同方法嘅，你可以去睇翻我之前嘅所有嘅影片。或者你可以去參與我嘅課程咯，係咁噶啦，我就想吸到多啲學生，讓更加多人受惠，可以將呢一套八字宏觀嘅方法，令世界更多嘅朋友去認知同埋學懂咯，造就更加多人咯，就唔好俾一啲以管窺天嘅方法咧，係綁手綁腳，淨係日運命70歲人相觀，有冇運行，以一啲模式去綁住你自己咯，呢個係我最想去幫到更加多人。去令到更加多人受惠，認清生命，為生命創造價值，為自己搞清楚自己嘅人生嘅說明書，搞清楚自己嘅人生劇本，改寫以後行嘅路，令到自己可以掌握到自己嘅人生。下個 video 再見大家，拜拜。